就歷史嚟講，好多好多時候，即係啲新嘅樂器嘅發明咧，都會有一啲新嘅音樂嘅種類咧，都發明咗出嚟。咁所以如果要創一啲新嘅音樂啦，對喺音樂上面創新啦，我覺得用一啲新嘅樂器去到演奏咧，係其中一個方法嘅。我係梁基卓啦，我係一個作曲家啦，做音樂嘅人啦。咁我讀書嘅時候讀作曲，除咗讀作曲之外，都係讀電子音樂嘅。咁就開始即係對於器材、樂器、尤其是電子嘅關於 technology 嘅嘢，同埋音樂嘅關係開始研究。咁就開始去研究呢啲咁嘅analog 嘅 synthesizer 用具啊，咁所以就牽涉到去一啲新媒體嘅嘢啦。點樣去呈現一啲音樂咧？點樣運用好多唔同嘅工具、唔同嘅 visual 唔同嘅互動形式去到表現音樂咧？咁其實就由一個咁樣嘅開始，慢慢去到呢個階段。以前即如果做只是一個 musician 咧，你只是顧音樂聲音。咁我依家就直情會諗埋你點樣去演奏嗰個聲音。就因為有好多呢啲咁嘅樂器啦，甚至乎唔係肢體添，甚至乎係即係一啲身體上面嘅muscle 肌肉嘅鬆緊啊。腦電波啊，即係各樣嘅嘢啦，再加埋環境啦，你點樣運用一個環境光暗濕乾咁樣嘅形式去到同你嘅樂器同你嘅工具去互動啦。咁啊，呢度係我其中一啲 collection 啦，比較常用嘅其實我係好中意呢一個嘅。咁呢個叫做 Cynthia AKS 嘅一樣嘢，咁就佢年紀大過我嘅，1971年出世嘅佢係。另外一部即係騰咗好耐嘅 analog 嘅 synthesizer， 呢個叫做 R2600。佢有一個好大嘅特色就係佢係好似嗰啲 module 咁啦，就佢可以 patchable 嘅。咁我基本上成日都會用呢部 synthesizer 嚟做一啲 solo。用啲 lead 嘅聲咧，即係因為佢個聲好硬啊，好尖嘅可以。呢個咧就係特登為咗做一個琴咧，就係 for 大明一派嘅 show 嘅。點解要做一個咁嘅琴咧？其實咧就好想做一個樂器咧，就係可以孭喺上身嘅。咁而其實咧呢一個位咧係俾我擺一個 iPhone 嘅。咁咧就個 iPhone 咧就係一個程式咧，就可以俾我即係。trigger 同埋modulate 呢度彈緊嘅聲嘅咁係咯，主要想做一個好靚嘅而又孭得起身嘅琴咯，就係for個 show 咯，咁就可以孭出嚟彈咁咯。Digital Hut 呢一個新媒體音樂實驗咧，的確係來自即係我對呢啲科技啦、樂器啦、同埋唔同嘅媒體嘅素材啦嘅運用而產生嘅。我想做一個表演咧，係一個音樂表演嚟嘅，但係咧裏邊咧係全部都冇一樣傳統嘅樂器嘅，所以咧就順理成章咧就做咗好多我哋自己自製嘅樂器啦。最初想 Digital Hut 的時候，有一個很重要的事情就是除了做很多新的樂器、新的工具之外，就是想運用一些在生活上面 的科技去到做一些演出、做一個表演。那就想到因為平板電腦、電話這件事都是在我生活 很不可以缺少的，那就想到想寫一個 App
為咗 digital art， 為咗呢個表演寫一個 app， 咁就所以就揾咗 Henry Zhu 一個電腦嘅程式員，咁同佢傾咗我哋即係有一個共識，就係好想有一個 idea 咧，就係話用我哋人嘅面作為嗰個界面啦。咁店面嗰、那個 interface 唔同嘅部分咧，就會發出唔同嘅聲音。所以我諗即係作為一個表演者或者作曲家，一個 musician。應該要諗就係點樣去運用呢啲科技去到配合你嘅作品本身，多過係只係show technology， 只係表演嗰、那個嗰、那個得意嘢。因為大家對於嗰個好奇咧，已經係開始慢慢減退。咁而我覺得作品應該係翻翻去嗰個作品嘅意思同埋嗰個 concept 本身點樣去運用，同埋就點樣去用呢啲唔同媒體嘅配合，多過係只係集中喺對於呢啲科技上面嘅鑽研咯。